我叫夏油善，我嚟呢度係想攞翻我家姐夏油麗嘅遺產。根據遺產承辦處嘅文件，油麗女士喺香港同埋泰國都冇任何親屬。你哋一定以為我家姐係泰國華僑啊？其實我同佢係喺柬埔寨度長大嘅。呢一張咧係我同我家姐細個嘅相，呢一張咧係我喺柬埔寨嘅出生證明，仲有咧呢一啲係我哋以前校長啊、村長、親戚、鄰居簽晒名嘅聲明，證明我同油麗真係親生姊妹，佢係我家姐嚟㗎。夏小姐，你所提供嘅文件只可以證明到你嘅身份，如果證明唔到你同油麗女士嘅血緣關係嘅話，係唔可以辦理遺產申領嘅。揾咗大半世，終於俾我揾到家姐。明明有世人證物證㗎嘛，但係佢哋都仲要我攞 DNA 報告出嚟。我家姐已經火化咗㗎啦，仲點做 DNA 嘅測試啊？佢哋咁樣即係分明留難我呢個女人仔嘅啫。夏小姐，我哋非常同情你嘅遭遇。不過坊間就有聲音話，監管人咁樣做係為咗公眾利益，因為始終油麗女士嘅遺產總值接近130億港紙，如果可以分到一半，都有成60幾億。法官閣下，在座咁多位，請問你哋能唔能夠分辨到呢兩張相，邊一位係我當事人夏油善小姐，邊一位係油麗女士呢？不如咁啦，等我幫大家開估。左邊嗰位係油麗女士，而右邊嗰位先至係我當事人。但係我諗，就算我調轉佢哋嚟講，你哋都唔會發現㗎。皆因佢哋兩姊妹真係似樣似到咁。雖然我哋冇佢哋兩個嘅 DNA 比對結果，但係我哋都知道有血緣關係嘅人，因為佢哋嘅 DNA 排序相近，所以佢哋嘅身形同埋樣貌都會非常相似。冇錯，外貌相似嘅人好有可能係有血緣關係，但係咁樣都只係可能係，而唔係法庭接納嘅必然係。法官閣下，請你睇睇電視畫面。電視上面唔同嘅畫面都係嚟自唔同行業嘅知名人士，左右兩個人嘅外貌非常相似，有啲直頭餅印一樣添。但係佢哋就一啲血緣關係都冇，人有相似根本就係好普遍嘅事，普通到我哋好多人都曾經遭遇過。所以原告人嘅律師用外形嚟證明原告人同油麗女士嘅關係，根本就係唔可以令人信服。夏小姐，你聲稱同油麗女士嘅感情好好，失散咗咁多年都好掛住佢，但係點解你而家先揾翻佢呢？我點會冇揾過我家姐？你知唔知我家姐對我嚟講有幾重要？我哋一家4口本來喺柬埔寨生活得好好，點知06年嘅大暴雨引發山泥傾瀉，成條村沖爛晒。我好記得嗰場雨嚟得好突然，有村民同我同家姐講，阿爸阿媽俾洪水沖走咗。我同家姐都未嚟得切反應，洪水就湧到嚟。我搏命捉住我家姐隻手，我知道佢都好驚，但係突然之間，一塊好大嘅木板俾水沖咗過嚟，分開咗我同家姐。就係咁，我眼白白睇住家姐俾洪水沖走咗。夏小姐，好多謝你分享咁多過往嘅慘痛經歷俾我哋聽。咁呢方面我唔作評論。不過油麗女士喺香港以至整個亞洲都屬於知名人士，喺柬埔寨亦都有毅豐集團嘅投資。你話你去個大城市啊，應該唔難接觸到佢嘅資訊㗎。點解你會喺呢個時候先嚟同油麗女士相認？我諗你咁大個女，從來都冇去過柬埔寨。柬埔寨唔似香港咁樣咁發達、咁繁榮。就算係大城市，都唔係好似你想象中咁樣。何況唔好講話3餐，我1餐都不計。我點可以咁隨便揾一個手機可以上到網啊？鍾大狀，究竟你知唔知道柬埔寨喺邊㗎？不過好彩有神明保佑，皇天不負有心人。我聽人講有一間廟好靈啊！我喺嗰間廟跪咗3日3夜，點知一行出個廟度，我就見到一班香港嘅遊客留咗一本香港嘅雜誌。我一睇個封面就認得嗰個係我家姐。但係法官大人，有好多人話我無端端行出嚟係貪我家姐嗰60幾億遺產。冇錯，我的而且確好想攞到嗰筆錢。
因為我知道家姐佢曾經做錯過，但係我係話俾你聽啊，佢細個唔係咁樣噶。我好希望以我家姐嘅名義去辦學校，去辦孤兒院。我想幫助一啲好似我同埋家姐呢啲咁不幸嘅小朋友。我好希望可以為佢做翻一啲嘢，積翻啲陰德，因為我希望我下一世可以同佢一齊再做兩姊妹。法官大人，我求下你啊！法官大人，我求下你啊！夏小姐，原告人情緒激動，本席決定暫時休庭，順延到下一庭再審。你啊真係影后級演技啊！正話成個庭都俾你搞到眼濕濕。咁道狀啊，我哋係咪冇得輸？我哋的確係佔緊上風。如果我哋有多啲實質嘅證據，咁可能更加十拿九穩。我有個朋友係精神科醫生。佢話識得一個生物學教授，係會定期同你姐夫見面。如果揾到呢個教授做專家證人，證明你姐夫認得你，知道有你呢個姨仔嘅存在，咁就更加妥當啦。你認唔認得呢位小姐係邊個啊？姐夫。係我啊，我係阿善啊。教授，你睇下，姐夫佢笑啊，笑即係可能認得啦，一定咧係阿家姐同姐夫有講過我呢個阿妹啦。姐夫啊，你認得我就好啦。你知唔知我啊？我好慘啊！全世界嘅人咧都話我講大話，話我嚟呃錢喎。你咧快啲同唐教授講，話我係老婆。你終於嚟啦！我唔係你老婆，我係你老婆個妹阿善。老婆啊，我好掛住你啊！都話咗唔係老婆咯。你仲係咁靚。我係阿妹啊，姐夫你叫我啊阿妹。哎呀，做乜鬼嘢啊？可以啦，唔該。唔係啊，教授，一定咧係我同家姐咧太似樣啦，所以姐夫先認錯啫，係咪啊，姐夫？你同教授講啦，我係阿妹啊，阿妹啊，你同唐教授講啦，同唐教授講。老婆，放手啦！老婆，喂啊！老婆，哇，佢真係黐得幾勻循㗎喎。算啦，魏子樂佢腦部嚴重受損，對神志混亂，除咗佢老婆之外，佢根本認唔到其他人。原來尤麗一直都 keep 住宋達嘅嘢，仲收得咁密添。宋達咩人啊？佢係尤麗喺泰國嘅男朋友，佢哋有咗 BB， 本身諗住結婚㗎啦，點知因為要幫啲村民嚟香港追條爛數，就出咗事，被飛虎隊打死咗。所以尤麗就係同魏子樂策劃殺虎案嘅。Bingo！乜產檢同解密有關嘅咩 No， 不過就同單爭產官司有關。個下游線同埋戰爭道眾，今次仲唔死？我打過去個婦產科中心度問過啦，佢哋一般都建議啲準媽媽除咗幫 BB 做檢查之外咧，自己都要做個全面嘅身體檢查，當中仲包括遺傳病嘅基因檢查。咁佢就應該有留低 DNA， 不過就係用夏尤麗嘅身份留低。尤麗冇留低到 DNA， 但係夏尤麗就有啦。你老老實實答我，你係咪尤麗嘅親生細妹啊？黐線嘅咩？點解無端端咁樣講㗎？哦，一定係有人同你亂講嘢，你唔使理佢哋㗎。你都同我講啦，你講我講都唔重要，最緊要係個觀點講啊嘛。我而家就係要你講，究竟係定唔係啊？梗係係啦，我係尤麗嘅親生細妹嚟嘅。如果唔係啊，我搞咁多嘢做咩啫？玩咩？而家對家啊，揾到尤麗嘅 DNA 記錄，向法庭要求同你做個 DNA 比對，直接確認你同尤麗係咪親生姊妹啊！我話你知啊 ，DNA 驗咗出嚟就係鐵一般嘅事實。到時無論你有幾多文件，演技有幾好，喺法庭上面擠幾多眼淚都好啦，都改變唔到呢個結果。如果你冇問題嘅話，我係覆人㗎啦。咁不過 DNA 就係人最私隱嘅嘢嚟㗎嘛，唔係立亂話驗就驗㗎。打官司啫，唔使揭人私隱嘅。咁同埋我家姐啲遺產本身我係諗住用嚟做慈善嘅。我家姐都唔想我咁委屈㗎。如果要咁委屈嘅話，咁
咁啲遺產唔要都罷啦。你仲喺度扮晒嘢死撐喎！一早知你流啦，八婆！你梗係睇到早排啊單補習社販毒嘅新聞，話尤麗冇任何 DNA 留低，似住自己同佢有幾分相似，喺度博大霧啊！你呢啲啊，整咗九流騙子啊！咩九流騙子啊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，係你主動揾我嘅，你咪又係諗住冇 DNA 嚇，幫我打官司，乘機領翻筆，你先至係死 cheap 精、貪心鬼、九流律師啊！我唔同你啲潑婦喺度嘈，一陣間我就同法庭撤銷訴訟，唔該你即時同我消失。Sorry 啊，係我覺得你太屎，所以 fire 你啊 ，You are fired！我有60幾億遺產等緊我嘅，大班人幫我打官司啊，你唔好後悔添啊！死 cheap 精！你唔肯驗 DNA 同尤麗做比對，又俾警方告詐騙同偽造文書，你都無謂再扮尤麗細妹啦。咁樣我好難盡心盡力幫你嘅。唔係啊，教授，我冇呃你㗎，我真係尤麗細妹嚟㗎，唔係親生啫嘛。唔係親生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我同尤麗係堂姊妹，係同一個阿爺嘅。唔怪之得你咁似樣啦，原來你哋嘅 DNA 咁接近嘅。我同尤麗咧真係一齊大㗎。我2歲嗰陣，阿爸阿媽死咗，咁好彩咧就係我伯父啦，即係尤麗個阿爸照顧我。咁但係一場大暴雨，山泥傾瀉，我同佢哋就失散咗咯。咁早排我見到家姐死咗嘅新聞，咁我先知道原來佢嚟咗香港，仲做埋超級富婆喎。所以你見佢留低大筆遺產，於是就扮尤麗嘅親生細妹。其實咧，我就喺柬埔寨咧就爭落人哋一大筆賭債，咁筆賭債咧就大到咧我跳海都唔掂啊！咁於是乎我就上網查咗香港嘅遺產分配，咁見到我家姐個老公又 short 咗，咁我咪諗住搏一鋪咯。咁啊單睇外表啊，唔好話係親生啊，話係孖生都有人信。係啊，不過咧為咗再似啲咧，我喺塊面度都再微調咗少少嘅。咁嗰啲文件咧，真係你揾人偽造嘅咯喎。咁又唔好咁講。伯父收養咗我之後咧，我哋先至搬去塔金丁村嘅，咁所以嗰度嘅村民咧，真係以為我哋係一家人，以為我哋係兩姊妹㗎。夏油善小姐向我哋大學求助，作為獨立第三方幫佢驗 DNA， 化驗結果係點？證實夏小姐同尤麗唔係親生姊妹，而係堂姊妹。咁而家事實證明咗佢哋唔係親生姊妹嘅話，咁夏油善就已經係犯咗詐騙啦。不過根據夏小姐所講，佢話佢一直都唔知道佢同尤麗原來唔係親生姊妹。佢話由佢有記憶開始，佢就叫尤麗做家姐，叫佢嘅父母做爸爸媽媽。佢而家講咩都得㗎啦。夏小姐曾經都有問過塔金丁村嘅村民，大部分嘅村民都話唔知情。不過有一位老村民，佢就話佢記得尤麗嘅爸爸曾經提及過佢有個細佬，喺佢細佬死咗之後，佢哋一家人先至搬到去塔金丁村。呢個細佬好可能就係夏小姐嘅親生爸爸，喺夏小姐好細個嗰陣過咗身。相信因為咁，夏小姐就由佢伯父撫養。呢位係歷史人類學家 Dr. Tai， 或者由佢以人類學去分析下呢個 case。華人嘅族群好重視宗族。即係親屬之外，同一個阿爺嘅堂親就係最親嘅。喺華人嘅地方，包括香港，堂兄弟姊妹都係直接叫阿哥家姐嘅。而且華人有過繼嘅習俗，夏小姐由伯父撫養，叫佢做爸爸，本質上就等同過繼。而佢嘅父母冇同佢講唔係親生，亦都合理。我哋都覺得夏小姐呢個 case 唔可以話佢完全冇錯，不過都幾無辜嘅。事實上，只係香港嘅無遺囑遺產條例冇賦予堂兄弟姊妹有繼承權，喺好多國家係接納嘅。調翻轉嚟講，夏小姐都算係唔好彩。不過，關於法律同埋檢控嘅事，就要交翻俾律政司同埋警方去決定。律政司方面點睇？初步考慮咗2位學者嘅意見，根據現有嘅證據，要判定呢啲文件嘅真偽係非常之唔容易。繼續去檢控係唔合乎公眾利益嘅，所以我哋決定唔會起訴夏油善。咁好，我哋尊重律政司嘅決定。